Hello，咁多位嗱，喺睇片之前咧就記得要訂閱啦、讚好啦、撳個鐘仔，同埋將我整嘅片幫我分享出去，咁咧我先至會有動力繼續去做好多好多嘅節目俾咁多位睇嘅。係咁多位，你哋好，又係破師傅時間。大家好，師傅，係。我哋今日嚟緊呢幾集應該咁講，我哋會重點講幾個唔同嘅風水佈局或者擺風水嘅方法，去嗯會教俾觀眾嘅。咁我哋會，OK。連續幾集呢，每一集會講一種各位都好容易可以自己屋企擺到嘅風水。咁而每一種嘅方法呢，我哋都會話俾你哋聽，呢種風水佈局擺咗之後呢，會對你個家居有啲乜嘢唔同嘅。OK。事關咧，而家我哋呢幾集會講嘅所有擺設咧，都係我擺緊嘅，識我嘅都擺緊嘅。而家我哋即係跟住，其實我哋做嘅節目咧，講所有嘅風水擺設咧，基本上係全部都係用緊，而或者我啲朋友或者我自己都會用緊嘅佈局嚟嘅。而我哋會講嘅呢幾樣呢，都唔係啲十分困難去揾到嘅風水物品，都係一般坊間你好容易見到嘅嘢。而如果你做得齊呢幾樣嘢呢，基本上已經可以幫你避免咗好多不必要嘅麻煩同埋問題㗎啦。係，冇錯冇錯。OK，咁師傅，我哋呢一集新開始啦，叫做我哋第一樣嗯。講嘅呢，就希望係可以最普遍或者最百搭或者係最可以 cover 得最多嘅風水效果嘅一個擺設。咁我哋嚟緊，OK。師傅就會同大家介紹一個五行水晶嘅擺法。咁師傅，如果詳細我哋想擺五行水晶，其實五行水晶係一個乜嘢嘅概念嚟㗎？五行水晶其實我可以大膽啲講，就係我自己去研製出嚟嘅，即係由我學到今時今日我都用緊嘅五行星。咁五行星其實點解叫五行星咧？係五粒嘅水晶而擺成五個嘅我哋中國所謂嘅方位啦。咁深入啲其實了解就係話係東南西北啦，同埋中土。你只要將屋企裏邊個磁場做得靚嘅話，出邊就算做任何嘅動作，都唔會影響到你屋企裏邊嗰個磁場嘅。即係話，如果出邊譬如動土煞，或者對面有條天線，或者係有個嗯角煞，或者係我哋之前講嘅天斬煞，如果你個嗯。屋企本身已經擺咗個五行水晶呢，其實已經做咗第一重嘅防衛嘅啦，係咪可以咁講呢？係冇錯冇錯。事關咧屋企係裏邊，我哋叫做內裏邊嘅嘢嚟嘅。咁外邊嘅嘢係我哋控制唔到嘅範圍，所以我一定要將屋企裏邊擺好我哋叫做風水嘅磁場嗰個跳個位置。咁你只要擺得啱位置嘅話咧，基本上出邊所有動土，就算去出邊打樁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基本上係影響唔到你屋企裏邊嗰個順轉嗰個五行嗰個位置嘅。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啊？就係譬如香港咧，一棟大廈有三四十層樓高，同一個方向都係對嗯。住地盤，佢都未必個個係單位有事噶嘛。咁當然要係冇錯。睇翻你個屋主當時個運勢啦，或者嗯你屋企裏邊個擺設啦。即係話，嗯。如果你同一時間同一個方向都對住嗰個地盤打緊樁，有嗯。擺到風水同冇擺到風水嘅呢，咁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差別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冇錯啱啦。即係頭先你所講，如果同一個方位，咁如果你有屋企有擺設風水物品啦，或者係即係我哋叫做 protect 啦，一個保護嘅系統嘅話，自然就話佢出邊就算佢點樣動土成啦，佢殺傷力入嚟嘅話，就會將佢盡量降低啦。但係如果你冇做任何嘅protect 嘅話咧，咁你會直接受到先。咁呢個係首當其衝嘅。咁如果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如果我出邊冇任何嘅特別嘅動土啊、煞啊，咁我擺呢樣嘢嚟做咩呢？
哦，冇問題嘅。咁你擺咗嘅話，咁自然就將你間屋嘅磁場會一路咁跳，佢即係磁場係跳噶嘛。咁佢只會越跳越靚，你間屋個運勢就會越高，咁你個人個運氣就會越好。點解咧？你間屋如果個磁場係靚嘅話，你自然你瞓覺又會舒服啲啦。每一樣嘢個人諗嘢都會通啲啦。就算話齋你嘅身體裏邊嘅五臟六腑，其實都係一個磁場嚟嘅啫嘛。咁如果佢行得好順嘅話，咁你自然身體就會強壯啦。呢度我想講翻一個我自己親身嘅經歷，咁就係我細佬親細佬，咁佢當年咧就辭咗工，之後咧就揾咗差唔多有大半年工都揾唔到，咁跟住阿師傅就上去幫我細佬睇風水啦，咁佢就發現有一個方向就係動緊土起緊一棟大廈，咁跟住咧就擺咗個五行水晶。擺咗五行水晶之後冇幾耐，我就聽見佢講話揾到工，咁我就有啲挑戰嘅成分啦，半信半疑。我話咁你係咪你揾工嘅時候減低咗你人工個要求，或者你減低自己個要求啊咁樣？佢話冇，乜嘢都冇變，總之擺咗之後就揾到工啦。嗱，咁呢個係一個你當故事聽啦，不過呢個係我親身嘅經歷。言歸正傳，我哋其實擺五行水晶，我哋需要啲乜嘢㗎？嗱，五行水晶基本上就係五粒嘅水晶啦。大細你睇下睇自己中意啦。OK，咁我基本擺咧都好似類似一個比網球仲要大嘅水晶。咁點解會咁講咧？其實水晶越大，佢個能量就會越強。不過咧，你即係如果你要我哋叫做同佢沖涼啦，尤其是咧點解咧？因為每粒水晶都要淨一個淨化嘅，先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嘅。咁如果調翻轉講，如果你一個保齡球咁大嘅得唔得？冇問題。不過你揾個盤又要大過去，將佢我哋叫淨化啦。OK，咁其實五行水晶咧，基本上係跟5個方位嘅啫。咁如果有識風水嘅朋友都知道，左東右西天南地北，中間就係中土。所以我哋擺水晶之前咧，一定係擺跟翻我哋個方位而走嘅。OK，咁如果知道風水嘅朋友都認識就係話，東邊就係綠色，咁南邊就係紅色。但係通常咧我都唔會擺紅色嘅，我會擺咩？我會擺粉紅色。點解用粉紅色咧？因粉紅色就可以增強你個人緣運，或者你個人際嘅運數。OK，咁跟住咧就到西邊啦。西邊我哋就擺白色，或者透明嘅水晶。OK，咁喺北邊咧，我哋就係擺黑色嘅水晶。嗱，但係要記住，黑色粒水晶咧就要比其餘嗰幾粒要細少少嘅。點解咧？因為黑色嘅水晶咧，雖然佢代表財運，但係佢亦都可以代表令到我哋叫做將另外一種唔好嘅磁場偷入嚟嘅。所以大家平衡嗰時咧，就要將黑色嗰粒較細啲。嗱，咁中土啊，梗係黃色嘅水晶啦。其實喺圖你會見到嘅。OK，咁頭先你講話要幫粒水晶沖涼，咁亦都講過你唔會買太大粒嘅水晶，因為擺唔落。咁點解會係咁樣？點解會擺唔落？我哋要點樣擺法？要點樣沖涼法呢？OK， 嗱，基本上咧，我哋要淨化粒水晶啦。坊間我成日都會啲又揾嗰啲水晶嗰啲水晶柱啊，成做啦。但係我40幾年前，我師傅已經教我就係話，最好就係咩？就用海鹽，用海鹽去將佢淨化。呢個係最有效果嘅。OK。事關水晶，如果你有啲朋友玩開水晶都知道，其實水晶你擺隻手嘅掌心裏邊啦，離開咗少少，你會感覺到有一個針刺式嘅刺嘅感覺嘅嗰啲嘅水晶。但係如果佢太耐嘅話咧，佢就冇咗嗰個能量。因為水晶係一個能量體嚟嘅。OK， 所以咧我哋要揾海鹽。咁點樣做咧？其實你睇一個圖就知㗎啦。不過我都要講一次俾你聽啦。首先一個器皿一定係用咩咧？玻璃或者瓷器嘅器皿啊，唔用金屬嘅。OK， 一定唔用金屬㗎啦。咁你諗下，如果我一個瓷器嘅器皿嘅話，我如果真係好大嘅水晶，咁我個盤咪要好大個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咧我都會用一個比較網球仲要大約係大多1/3度啦嘅水晶咧。咁跟住咧我就會揾個玻璃嘅器皿。首先咧我下邊要鋪上海鹽先。
係一定要鋪上可鹽㗎。咁即係話點解用玻璃器皿就會睇到咧？就係話如果你鋪咗鹽之後，你一底望上去，你係見到見到鹽嘅啫。OK，跟住咧我就會再將嗰5粒水晶，而家點解要咁做咧？就要同一時間要一齊做嘅，即係唔可以話我分開咗嚟做嘅，係唔得嘅個效果。因個能量係大家互相去平衡噶嘛，所以要同一時間將5粒水晶擠埋一齊。咁即係意思話要將5水晶擺咗喺個鹽嘅上邊，跟住我再鋪一陣海鹽上去 cover 咗佢，即係冚晒啲海鹽啦，即係變咗擁住佢啦。係冇錯，係啦，即係冚住擁住佢啦。咁即係如果我用透明嘅玻璃或者器皿咧，就見到其實你只係見到海鹽，係見唔到水晶嘅。嗯哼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會用嗱，如果你可以用礦泉水啦，你可以用山水啦。如果都冇嘅話，你可以用水喉水。OK， 其實最靚嘅水就係咩？就係毛巾水。嗱，毛巾水我諗啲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聽眾啲聽過毛巾水，其實就即係雨水啦。最靚就揾雨水嚟做，即係等於好似我寫符咧，我都會。一落雨我就會入咗1、2樽嘅天然嘅水，呢啲就叫做毛巾水啦。咁嗱，如果你浸水晶嘅話，你變咗要好多啦，所以你要揾個器皿去盛咗佢先。咁盛咗之後咧，你底嗰啲最好就唔要。OK， 咁將啲天然嘅水或者係水喉嘅水倒落去嗰個器皿裏邊，一路直至到係 cover， 即係浸到去鹽嘅鹽面上邊。通常你一落水咧，啲鹽咧就會聚嘅，咁你就要繼續加鹽，加到係睇唔到水晶為止。OK， okay？ 浸嘅時候其實你要計翻天氣日子嘅喎。係啦，好多人都我啲朋友初頭做咧，答你都成日都搞錯嗰啲朋友，點解咧？佢心急。咁其實記住，浸水晶係冇得心急嘅。OK， 一定要肯定自己聽日。嗱，我當我今朝早8點鐘做呢一個步驟，一定要聽日嘅8點鐘肯定有太陽你先好做。嗱，唔好諗住話，咁我浸耐啲得唔得啊？其實浸耐啲，如果佢嘅能量太強嘅話，佢粒水晶就會自己散咗嘅。OK， 咁所以最好係啊，所以最好就係咧，你肯定聽日有太陽啦。係。咁先至去做呢個程式。嗱，點解要最好就朝頭早去做咧？朝頭早嘅陽光就係最靚，亦都最冇殺傷力，亦都最強嘅陽光。晏晝做咧就其實冇咁好啊。點樣晏晝做咧？我哋叫個陽光太煞氣太大啦。OK， 咁如果真係計錯數啦，或者天文台跣我啦，我24小時之後，嗱頭先所講嘅8點鐘，朝頭早8點到第二朝8點，我哋講緊嘅係呢粒水晶係未沖過涼、未洗過，第一次用就係24小時。咁如果24小時之後真係冇太陽啦，咁我咪要抌咗粒水晶啊？ OK， 嗱，如果佢真係即係咁講啦，如果你即係天文台嗰度唔準嘅話，咁你冇辦法啦，你即刻第一時間將佢冚唪唥攞晒出嚟先，唔好再浸啦，唔好再浸。咁跟住點樣做咧？就將佢擺埋一齊。OK， 大約係擺佢1個禮拜度啦，即係等佢本身嘅嗰啲鹽嘅能量佢自己解散咗先。嗱，你將佢黐埋一齊咧，佢就會自己互相對輯嘅。嗱，點解咧？事關你見到個圖裏邊，我將佢分開咗嘅。分開咗個方位嘅，但係如果將佢冚埋一齊嘅話咧，佢就自己會自己對輯能量就會消化咗㗎啦。咁1個禮拜之後就能量就會自然就會消化咗嘅。OK， 咁然後1個禮拜我哋之後就再跟日子去做啦。係啦，即係再重新再做過啦。咁嗱，都係嗰個啦，即係唔可能話我幾次都做錯。其實能量如果能量體不停咁自己互相對燒嘅話咧，幾次之後粒水晶就係冇用㗎啦。所以我希望就唔好盡量就唔好做錯，錯一次2次就 OK。如果3次，或者我點解我就未真係試過嘅，但係我有朋友真係試過，咁所以粒水晶已經係冇晒能量。即係如果有玩開水晶都知道能量係好容易觸摸到嘅，咁係事實佢就係 feel 到個能量係冇晒嘅。OK， 咁頭先你提過嗰5色水晶裏邊咧，黑色嗰粒咧需要細少少嘅。咁但係如果我真係買咗翻嚟啦，我照用又得唔得咧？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咁但係
咁變咗個能量就會有機會令到你嗱，事關黑色粒水晶就始終都係比較強啲嘅，咁會令到你就或者喺財運方面會冇咁理想啦。技術又唔會有問題㗎，不過係冇咁理想，即係等於話齋，如果我100蚊嚟計，可能我做完之後，我可能會得到嘅係即係正常做啊，就可能係80至90蚊。咁但係如果粒水晶會大啲嘅，可能得嗰40至50蚊咁上下嘅嘢咯。OK，咁即係總之5粒水晶，除咗粒黑色之外，其他全部一樣大啊？黑色嘅細少少？唔係㗎嗱，其實咧應該咁講嗱，我哋會分開嘅。咁中間黃色嗰粒一定係最大嘅，係一定係最大嘅。OK，而家嗱，你買水晶咧，佢係計安士計嘅，你睇到嘅其實。咁佢即係佢其實真嘅水晶啊，講真嘅水晶先係斷安士計嘅，係斷稱嘅。OK，咁你所以咧，你會見到粒水晶咧嗰個重量。咁嚟緊中間黃色嗰粒應該係最大嘅、最重嘅。OK，咁跟住咧，我自己就會揀咩？我要揀粉紅色嗰粒咧，就排第2嘅。即係人緣排第2嘅。跟住我就要揀白色嗰粒就排第3。OK，跟住咧我要揀綠色嗰粒排第4，黑色嗰粒先排第5嘅。OK，呢個係最理想嘅排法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最理想係點咧？即係身體要強壯啦，財運又要有啦，咁人緣又有啦，有人緣先至有財。所以中土嗰粒就一定要強壯嘅，即係本身自己要裝要強嘅。咁跟住就係人緣啦，跟住財工啦，跟住到每一樣嘅嘢開始咁改變啦。好，咁呢樣就係最理想嘅排法啦。但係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呢，其實都係上淘寶啊，打開個淘寶網啊，買一 set 5粒嘅水晶翻嚟買。OK 嗱，都係嗰句啦。其實有冇用？得嘅，所以我有啲朋友咧，初頭做嗰時咧，都係真係買淘寶嗰啲嘅啫。OK，但係翻嚟咧，佢唔係真係水晶，佢係啲我哋叫做即係晶石啊。係。佢唔係水晶嚟㗎，晶石嚟嘅。咁得唔得？佢得，不過能量就唔高，即係個磁場唔高啊。咁變相佢個作用就唔會去到咁理想啦。其實呢樣嘢就等於我哋當日講擺飯碗咧。咁裏面擺飯碗咪要擺金啦，係啦，冇錯。如果啱啱擺嘅時候，其實都可能未必有咁多資金或者成本，就擺啲假㗎啦。跟住可能擺少少真嘅啦，跟住好似你咁擺啲好堅嘅落去啦。咁所以其實同一道理啫，因為喺淘寶上面買我都見過有啲直情玻璃嚟嘅。係。咁玻璃係咪完全冇用咧？玻璃佢本身係流離，基本上係做唔到嗰個效果嘅。即係冇能量喺入邊嘅。冇能量，玻璃係冇能量嘅。玻璃本身佢係燒出嚟噶嘛，佢唔係天然噶嘛，水晶係天然噶嘛。即係頭先講緊晶石都有個能量嘅，佢真係天然出嚟嘅，但係佢個能量唔高，就唔同水晶嘅能量。但係如果玻璃咧係燒出嚟嘅，燒過嘅能量已經係破壞咗，所以係基本上係一件擺設嚟嘅啫，就做唔到我哋需要嘅效果。即係話，就算你上淘寶買都好啦，你都要買晶石。係，冇錯，係啦。OK，好，咁跟住啦，其實好啦，頭先我哋講話曬啦，咁我哋第一次去沖涼，幫啲水晶沖涼嘅時候，就24小時啦，係咪沖一次以後都唔使再沖噶啦？OK 嗱，沖涼咧就係我哋乜口頭禪嚟啫，我其實就叫做淨化 ，OK， 即係淨化水晶嘅啫。其實咧就唔係嘅。嗱，呢個世界咧就冇不勞而獲嘅，你要付出先得到嘅，呢個肯定答案嚟㗎啦。OK 嚇。咁第一次咧通常咧都會喺浸24小時啦。咁我自己本身就基本都係啦，基本上平均大約係3個月至半年，其實同沖花涼一樣嘅啫。你沖花涼你就開始浸水晶 ，OK？ 呢個係肯定答案嚟㗎嚇。咁咧，咁大約係最遲半年度咧，你要做一次嗰個效果，咁就唔使話24小時啦。其實好簡單啫，基本上就係話你夜晚黑或者你放工
翻屋企，跟住就做咗頭先我嗌你即係做個海鹽啊，成做咗之後咧，就浸一晚啫。咁即係譬如，OK，我當我今日禮拜六晚我做，我星期日放假嘅，咁我就星期六晚做咗之後，星期日朝頭早瞓醒覺，跟住就攞去曬啦。今次曬咧就唔可以超過5分鐘，咁基本上好快嘅啫。咁你曬完之後，你擺翻喺咁即係東南西北嘅方位裏邊，咁就其實已經 OK 㗎啦。OK，咁第一次曬要曬幾耐啊？曬太陽嘅時間只係20分鐘之內，咁所以最好就咩咧？set 定個時間掣喺18分鐘你就收起佢啦。OK，咁收起嗰時咧，佢收嗰時會啲水晶會有鹽嘅。OK，你唔好真係掃咗佢，係你就咁下一抹一抹得㗎啦。係，即係有鹽黐喺度都唔緊要嘅，唔好抹乾淨晒。冇問係啦，唔好抹到佢一粒都冇，黐少少其實係冇問題嘅。點解咧？其實你個水晶佢不停咁喺度消化緊佢個能量嗰時咧，其實海鹽係將佢個能量可以補充緊落去嘅。咁如果第二次再淨化嘅時候咧，或者叫叉電啦，第二次叉電嘅時候咧，就5分鐘內就 OK 啦。夠啦，5分鐘夠啦。點解咧？點解會咁做咧？就係話而家粒水晶嘅能量係未一路咁，佢係雖然佢用緊啫，但係佢未去到我哋叫做乾塘嘅地方。咁你只要你再做嗰個能量，佢就不停咁喺度，我哋叫做叉翻俾佢噶啦。咁頭先你講緊就係話叉一晚，如果具體啲嘅話，咁我應該叉幾多個鐘？OK， 嗱，大約係應該係6個鐘頭就應該夠噶啦。OK， 6個鐘就應該夠啦。但係我唔會半夜起身拎去叉噶嘛，咁我就當夜晚9點到第二朝9點12個鐘，會唔會多得滯？OK，唔多嘅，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，冇問題，絕對冇問題，係啦。OK， OK， 好，咁跟住其實我哋而家講嘅所有關於呢個五行水晶啦，整完晒啦，成個程序我曬完太陽啦，我擺喺邊度啊？間屋度？OK， 嗱，擺喺成間屋嘅正中心。嗱，點解會擺正中心咧？就係話屋嘅正中心就可以成間嗰個磁場可以跳得好順嘅。咁又咁講，師傅話我屋企個正中心我擺唔到喎，咁點算啊？咁你就盡量將佢偏到去中心點位置，即係盡量意思即係話譬如咁講，如果我真係冇得擺啦，我要擺喺一邊嘅 ，OK， 咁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咁你就要就翻，盡量去就翻嗰個五行嘅方位啦。即係點樣就翻個五行嘅方位咧？OK， 又例如咁講，譬如我間屋係間個廳係長方形嘅，係擺唔到中間㗎啦。OK， 咁我就會將間屋嘅中心點計，例如咁講，譬如香港啲樓宇啦 ，OK， 香港樓宇咧，咁佢會係相連㗎嘛，係一排過或者一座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就將成間屋嘅大廈嚟計數啦。咁你黐埋邊埲牆係最接，即係嗰座大廈嘅中心點，嗰度就為中心點嚟計。即係唔係計間屋咯，計大廈咯。如果咁樣講，係啦。如果即係頭先我想，如果你個廳係冇得擺，係最長方形嘅計，咁你就要盡量去黐翻嗰座大廈嘅中心點。OK， 嗱，譬如啦，有啲例如啊，假設咁講，好似葵盛上邊嗰啲一排30-40個單位，一條長走廊嘅。咁我應該擺喺邊度咧？如果要靠喺成棟大廈嘅中間，係啦。譬如咁樣，如果你成條角，我當我而家係最尾嗰3間，係 OK。咁你就要睇你自己入門口嗰個位置啦。東南西北你自己去跟單啦，等個觀眾唔同啦。OK。咁譬如咁講，如果我入嚟嗰個門口，我門口向東嘅，門口向東咁講啦嚇。咁我即係變咗我個右手邊就係最長啦。係咪？咁我就會盡量黐去右手邊。即係右手邊係多啲單位嗰邊係咪意思？係啦，冇錯，多單位嗰邊我黐翻嗰邊。點解咁做咧？就係話咁變相你咪將個平衡序拉到最強咯。即係靠翻中間啦，呢個就所謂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當然，如果最理想，梗係擺翻喺自己間屋嘅中間就最好啦。係呢個冇錯啦，係啦，啱嘅。其實咧，我有啲朋友咧，佢好叻嘅。佢點咧？佢喺屋嘅中心裏邊，
吊個絲，即係吊一個架上去，嗯做個架上去。咁個架就梗係好靚啦，好似圍燈咁樣嘅，OK。跟住就擺喺上邊。 ，OK，即係呢個就係有 budget 嘅做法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啦，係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事關呢個世界冇賺晒嘅，你梗係要付出某一樣嘅嘢嘅，係啦，係咪？因為頭先我哋所講由晶石開始，如果你冇水晶，你揀晶石。咁如果你擺唔到中間，又靠屋嘅側邊，即係你嘅能量係一步一步將佢削弱咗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想攞到最大嘅效果呢，咁當然真係揀水晶啦。但係水晶真係好貴啊嘛，咁所以晶石係啊，真係好貴，真係好貴嘅。咁如果你晶石嘅話，盡量都貼翻喺自己間屋嘅中間咯。雖然真係有啲困難嘅，應該。嗱，事關點解咧？即係我自己都擺緊啦，但係我啱啱呢輪咧都走去即係揾緊啲再想加強咗個能量嘅晶石。咁其實每一粒晶石裏邊咧，OK，真係有一個重量㗎。咁如果真嘅晶石，佢又斷安士計，其實咧都真係都幾貴下嘅。所以咧啲朋友咧，其實咧你可以用細粒先嘅，但最好就真係用水晶。咁你可以用細粒啲，譬如例如好似我出嚟有啲朋友啦，佢用啲好似比乒乓波咁大咧，乒乓波咁大嚇，咁其實都 OK 嘅嚇。咁就係最初我啲朋友就好似細到咧，好似粒波子咁細嘅啫。OK 嚇，咁佢擺嘅啫啦，就睇住佢越擺越大，越擺越大咁咧，擺到而家好似一個網球咁大個啦。OK，咁好，今集我哋講五行水晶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會講另外一樣嘢。咁如果想知我哋講咩呢，咁就要留意下一集啦。係咁，當然啦。嗱，睇我節目嘅朋友，如果即係覺得我可以真係教到你哋嘅話，你就幫我宣傳出去就得啦。記得撳個鐘仔。點解呢？其實呢，你撳個鐘仔，其實對你一定有着數。OK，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今集到此為止啦。好，咁多位，拜拜。拜拜。拜。